由日籍导演藤井秀刚执导，何超仪、日本演员白川和子主演的日本式惊栗电影呢日举行首映，林敏聪、陈恩健、黄百鸣、苏永康、黄德斌等都有嚟睇戏。呢部恐怖电影唔单止情节恐怖，连拍摄过程都有惊栗事情发生，譬如拍拍下会停电。不过令超儿最惊嘅，竟然系一只小动物噃。我觉得喺石室嗰场戏啦，将一个曾祖母将佢绑起咗喺张凳嗰度，唔俾佢喐。咁嗰場戲有隻青蛙，嗰隻青蛙嚇到我爭啲瀨尿。你本身都係驚青蛙？我係愛護動物嘅，雖然我有著皮褸，嗱我成件皮褸掛住咗喺個身嗰度，但係我同阿導演講話，你千祈唔好喺我面前攞隻真嘅，因為有一隻真嘅青蛙要拍一隻真嘅喺度跳下跳下。跟住佢突然間有一個男演員啦，鬼嚟㗎啦，佢拎起個青蛙。走去搣爛，跟住我話：喂，嗰只係咁鬧我，搞到好大件事啊！我嗰只嘢唔可以係真噶。戲中有一幕，白川小姐要問超兒條底褲，原來呢個係超兒嘅諗法，佢都驚白川小姐會想殺咗自己啊！天井もない。あのすごいなんかそういうシーンがあることが逆に今までそういう撮ったことないので。なんか何とも言えないそのね母の気持ちになった、なんか単なるその形で脱ぐんじゃなく取って匂うんじゃなくてこれで親子だみたいななんかこうなんかそういうつながりを感じました。仲有啊，可以睇到咧，白川小姐咧，佢嗰個即係套戲嗰個 twist 啊，就係喺阿白川小姐嘅。嘅演技之上，咁所以咧，我同佢演緊一路，佢都係即係飾演緊好媽媽啊。咁跟住突然間佢變態起上嚟，我都覺得佢真係好出色，佢連我都嚇到。黄德斌早前火拍黄丹妮，去到日本四国拍摄开 TV 旅游节目《四游记》，佢表示呢个旅程好特别，自己都好期待节目出街啊！今次几好嘅，几特别嘅，因为唔同平时我拍开嘅旅游节目啦，咁又另外一样嘢嚟嘅。今次系关于心生灵啦，心生灵咁嘅。咁就係唔會為係或者血拼嗰啲咁樣嘅，即係去飲啊、食啊、shopping 嘅一啲旅遊節目。咁變咗今次係一個另外一個體驗嚟嘅。咁因為四國係有好多廟宇啦，咁佢有好多，佢有一條路咧係行咗88間廟宇嘅。咁我哋雖然去唔曬啦，咁但係都感覺都幾特別嘅。同阿丹妮合啊，會唔會合作咧？有啲咩有趣事可以分享下？丹尼佢係一個好勤力嘅，即係嘅演員嚟嘅。佢事前我相信佢已經做咗好多功課，咁所以去到都係好容易已經投入到喺呢個工作裏邊。小薯茄嘅阿 J、阿冰、彤彤、肥蚊呢日都有嚟撐場，唔知小薯茄當中邊位最怕睇恐怖片呢？冇嚟嗰啲，係咪冇嚟嗰啲？我哋最大膽嗰啲嚟曬，我哋最唔驚噶啦，已經係大膽代表。因為其他，因為我哋今日唔齊人，主要嘅原因咧，即係可能我哋有人係唔得閒嘅，咁有人咧係因為驚喎，咁其實都係得三四個人冇嚟嘅啫。今日咁我可以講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小薯茄嘅導演高凌，佢就因為太驚，所以冇嚟啦。會唔會驚即係陣間睇下會攬住隔離嗰個搣佢手臂咁啊？我唔驚，我唔驚。你哋驚唔驚？你會唔會攬住佢或者搣佢手臂？真係有機會，但我真係我都唔肯定話唔攬噶嘛。咁真係驚嘅時候都要揾啲。我覺得你可以肯定話唔攬咯。你驚唔驚？你驚唔驚？你肯唔肯定啊？我希望有啲驚咯。你希望有啲驚？我希望。即係你希望想搣人同埋攬？唔係，因為我係睇恐怖片比較唔驚嘅，所以如果有一套可以嚇到我嘅恐怖片，我會覺得幾驚喜，所以我希望會驚。我唔搣你哋嘅，放心啦。彤彤咧？我OK 驚嘅，但我唔 OK 攬人同埋搣人手臂。哦 ，OK。咁你咧？好啦，聽到佢哋咁講，我唔驚啦。我原先咧就驚你哋係會搣我嘅。